你講我細個成日見校長啊？唔係，因為你女女曾經參加過一個節目。係。係啦，有校長喺度嘅，係一齊喺度玩遊戲嘅。冇錯冇錯。係啦，我見識到你個女女咧少年紀，係4歲啫噃，係就已經可以做到幼稚園不如我哋中間一齊傾啦。係咪？係啊即係我唔係藝人咧，唔識得企師。唔係，哇！佢搭住我膊頭校長好重要㗎。好感動啊！好開心校長多下得唔得啊？OK，冇問題。影張相先。Thank you。多謝，哇！好感動啊呢一刻，我都好感動。唔識講嘢喎，竟然俾個視帝攬住我，即刻我升呢咗添。突然間我有啲係啊！大家好啊！大家好，好開心啊！今日可以同大家一齊見面，各位家長或者爸爸媽媽，你哋好。咁啊，小朋友可以叫我做 Uncle Jim Pan， 或者叫我做 Jim Pan 都得嘅。咁啊，今日好開心，即係校長、即係校長、副校長同埋人際邀請我嚟同大家可以做一個交流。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交流咧，其實我自己都係要學嘅，因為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做爸爸。咁啊，希望有咁多教育界嘅精英同埋一啲我哋嘅香港啊一啲嘅即係培育我哋嘅小朋友嘅所有精英同埋同仁啦。咁我今日又得到校長真係好衷心嘅邀請，又可以嚟到青衣城嘅地方。Hello， 大家好，可以同大家見下面傾下偈。咁啊，好難得啊！平時咧都有一啲劇嘅宣傳啦，同埋唱歌啦，但係今次唔係。我同校長咧就有一啲 chat chat 位啊，一啲關於教育啊，一啲小朋友嘅心得，咁啊希望大家可以交流。好，咁你就請坐咯喎。OK， 好。準備定咯喎，係啊，請坐。呢張凳全張凳都係你嘅。哇，係啦，隨便你擺個靚姿勢。係啊，除咗我呢個主持人之外咧，我當然邀請多個啦，我會驚㗎嘛。當然係我嘅好姊妹馮校長。Hello， 馮校長。請坐，請坐。你好。呢個係我哋係啦，打個招呼。哇，全部都咁高大，你哋咪打開籃球㗎？好犀利喎！我哋都比較靚女嘅，係睇得出，絕對睇得出咯，嗬，智慧與美貌並重。都應該係嘅，多謝。係。坐，OK，請坐。好啦，咁咧我頭先講咗我喺電視機見到女女啦，女女嘅願望係想做幼稚園教師。係。嗱，我係幼稚園嘅校長，呢位係小學校長，我哋有中學校長喺度㗎，我哋人際醫院有一條龍服務㗎。當然。所以當女女咧，佢好想做一個老師嘅時候，隨時歡迎你嚟揾我哋人際醫院。希望佢盡快可以讀好啲書。係啦，好啦，而家嚟到呢刻，咁其實我又想訪問下你嘅，因為當你結婚啦，當知道有 BB 嘅時候，你嗰刻你有咩心情啊？我好開心，我真係好開心。同埋其實我40歲嗰陣時結婚嘅，大家咁熟，大家都係睇我啲劇成長，或者睇我啲劇一齊成長係咪？睇住我大。咁啊，我覺得有 BB 嘅時候，其實我一早就已經 ready 咗。不過咧，當時嘅工作好忙，因為我都希望即係有機會嘅時候，即係盡量去做嘢啦，係咪？咁所以我都一路都同太太講，我哋ready 未 ready 未，即係佢 ready 未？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同太太係喺佢選呢個港姐嘅時候，就俾我私有化咗啦，得2年時間，咁就冇得去繼續娛樂圈度去玩啊。咁但係都有嘅，即係做下 fit 啊嗰啲。咁但係我嗰陣時就好 ready。咁我自己都希望可以即係盡快一個小朋友，因為我自己嘅家庭，我自己一個獨仔嚟嘅，我其實覺得我自己好悶嘅，係啊，咁啊希望可以有個小朋友啦，咁啊尤其是我爹哋媽咪啦，即係佢嘅爺爺嫲嫲咧，都希望我好快有一個家庭啦。咁但係有陣時都要講緣分嘅，其實我哋做呢行係，咁所以當時嘅心情就好開心啦。咁我哋一路去籌備啦，去籌備好多嘢啦。咁啊最開心就係因為雙方嘅家長都係好尊重我哋，應該好尊重同埋好體諒我哋嘅，無論我嘅工作啦，無論當時嘅環境啦，我哋點樣去處理，佢盡量去配合，所以我哋就好快咁樣去順利去完成晒所有嘢。今日小豬比就可以好健康咁樣出世。啊，好幸福啊！聽到，我最開心聽到嘅就係，因為佢一個獨仔，所以佢覺得好孤單。所以家長嗱，佢又袋咗個錦囊落你個袋度咯噃。我哋都有好多父母都係得一個小朋友嘅啫噃，咁就要有一個分享俾大家知。其實咧，Jim Pan你咁忙碌，你又要周圍飛啦，有咁多工作喺身啦，你點樣分配你嘅時間同你個屋企？其實我又調翻轉頭，每樣嘢都有利即係有利有弊嘅。咁啱啱豬比出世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大家全世界都經歷緊啦，係咪都要隔離啦？
咁嗰段時間我就經常可以接觸到小朋友，同埋都要韞住同佢一齊即係一齊溝通啊，一齊玩啊，一齊生活。咁其實喺朱比同年紀，即係而家係7歲啦。嗰段時間其實個個小朋友咧都好重要，因為好多時都陪住大人，或者大人又陪住佢。咁啱嗰段時間我要去內地度做嘢啦，咁我差唔多成3-4個月嘅，隔離嗰時間有21日喎，又係同佢一齊。咁喺嗰段時間其實我自己好感恩，嗰陣時我仲未知嘅，即係諗翻起幾年前，我覺得哇好多嘢都係老天爺嘅安排，即係好多生活嘅習慣改變咗啦，同埋我見到佢日日都見到佢喎。咁好似認識緊一個人類嘅生長，我唔知你明唔明？大家明唔明我講？即係一個人類嘅誕生個階段係點樣？跟住就成日去回想細個，我咪咁樣嘅咩？我咪咁嘅咩？原來佢真係好聰明嘅喎。所以我覺得我覺得我細個其實都可以係好聰明，不過可能嗰個社會嘅嗰陣時嗰個趨勢啦，同埋個 trend 唔係咁樣行啦。我哋嗰陣時就覺得最緊要唔好搞到爹哋媽咪咧，我哋就乖仔㗎啦。因為嗰陣時我哋仲可以喺屋企㗎嘛，自己一個。咁但係而家當然唔得啦，係咪？咁嗰陣時喺個疫情啦，喺嗰個隔離啦，喺嗰2-3年一路見住小豬比去成長，咁我一路慢慢去學習。其實嗰段時間我都唔覺得自己係爸爸嚟嘅，我覺得自己即係佢點講咧，即係冇乜 interaction，即係冇乜交流啊，冇乜成，即係你叫佢做咩佢就做咩。咁每次見到佢就好似寵物咁樣，即係又餵佢食嘢啊，跟住幫佢換片啊，佢就望住你，你又望住佢咁樣，就聽到佢喊聲要餵奶咁。即係當然我都太太都係一個學習啦，係我又大家一齊去互動啦。咁所以嗰段時間，我覺得睇呢個成長嘅小朋友同埋而家小豬比，點解大家可能感覺到佢好似比較成熟啲，或者比較懂性啲，或者好似明白大人嘅心態，即係好似有啲比較一啲嘅有啲嘅靈啲、成熟啲、靈啲，會知道你咁諗緊乜嘢，或者未必一定係語言之間可以明白到。人與人之間一個眼神其實就萬物之靈啊嘛，你會感受到，就係因為呢個過程。我個展鵬，我係仁濟醫院趙增學運小學嘅動員廳校長。其實咧，我係你嘅 fans 嚟嘅，所以咧我坐喺度，我好緊張啊！而家呢一刻。哇！平時我只係喺電視機見到，我今日見到真人，我好開心。我好感動啊！突然間聽到。咁展鵬，我想請教一下咧，其實咧我同謝校長咧兩個唔同嘅階段啦。咁佢喺幼稚園咧，通常咧就見到一啲天真可愛嘅小朋友啦。咁去到小學啦，我自己見到咧就係好多時係由小學踏入青春期嘅小朋友啦。咁其實小朋友喺呢個成長階段裏邊咧，其實佢哋有好多時都有好多轉變嘅。尤其是喺小朋友咧，佢成日有陣時會開始有自己嘅主見啊，即係由本身 BB 你就聽佢講，跟住佢聽你講，跟住到佢識得有少少自己嘅主見啦。爸爸，我想呢樣，我想要呢樣，我想要嗰樣嘅時候，有陣時佢會發脾氣啦。咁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當小豬比經歷過呢個階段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去處理，或者點樣去梳理佢嘅情緒咧？或者咁講，可能因為我嘅職業咧係一個演員有陣時好多嘢都會從第三個角，即係第三者嘅角度啦，或者客觀啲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因為我哋要演繹一啲嘅人生嘅經歷咧，戲如人生如戲。咁當我有咗小朋友嘅時候，跟住可能係佢3-4個月到1歲呢個階段，其實佢仲未識講嘢㗎，但係佢開始要學習緊一個即係頭先所講啦，呢個生活嘅習慣啦。咁我就一路喺度望住佢，一路喺度諗，究竟我同佢點樣溝通咧？同埋除咗即係覺得佢得意好似寵物咁之外，係咪？咁我點樣可以即係慢慢去有一個正確嘅一個家庭嘅觀念，大家點樣？即係佢係一份子嚟㗎嘛。咁嗰陣時我就喺度諗緊，其實首先就係要真係注意佢嗰個情緒。咁情緒其實就係好似我同太太一樣。我哋有陣時會覺得人咧就好得意嘅，即係一唔夠瞓啊，一肚餓啊，或者係一唔舒服咧，就好容易發脾氣。尤其是我都同太太講，譬如我有時捱夜捱得好攰嘅時候，你一定唔好亂咁搞我，因為即係燥熱啊，你明白，就會好容易少少嘢就會撻着。咁我覺得小朋友佢喺未講嘢嘅階段咧，我哋同太太成日講，我哋個樣盡量寬裕少少，尤其是換片嘅時候咧。換片嘅時候，其實佢唔知發生咩事㗎嘛，總之佢就喊咯。
咁但係如果你望住佢，我哋又揦手唔成勢咁樣，喂攞個尿片嚟啊老婆，喂唔掂喎要抹喎，咁你成個樣咁樣皺住面咁望住佢咧，佢望住你咧佢都好驚，因為嗰個就係人就係會有一個感情嘅一個表達啊嘛。咁我哋有一段時間都成日咁樣嘅，跟住我哋為咗改變下先，望住佢就笑住，一路咁樣笑住，咁嗰段時間就好快就過咗。咁同埋當然啦，佢食奶啊，尤其是戒夜奶嗰段時間咧，就盡量真係要了解佢，真係其實冇得講係一個感受咧。每個小朋友或者佢嘅身體啦、機能或者佢嘅性格都唔同。咁到佢喺開始學講嘢嘅時候，我就好注重，因為尤其是我要明白佢想諗乜嘢。即係嗰段時間大概3歲度咧，我就成日估中佢想表達嘅嘢，咁佢嘅情緒就好咗好多。尤其是佢想食嘢，佢想攞嘢玩嘅時候，佢唔識講任何嘢咁，嗰啲咧，咁我就咦佢你係咪想攞嘢啊？咁我就攞俾佢。你係咪想攞筷子啊？食嘢啊，扮我哋啊？我就盡量去了解佢。咁呢個可能係真係可能我係做演員，咁變咗我哋好多時同演員之間有好多 give and take 啊，我哋會了解到大家嘅心態，演唔同嘅角色裏邊，咁我哋會有交流先出到一個火花，係啦，就係呢樣嘢。咁情緒係非常之重要。咁調翻轉頭喺我自己同我太太嘅時候，就頭先講過啦，我哋都盡量要去控制一下，我哋互相去提咯。因為有好多時都會有好多焦慮，但係我哋好感恩，即係小豬俾佢好多方面都會比較正常，係好多正常。咁變咗我哋唔需要諗太多嘢，或者要有太多嘅困難要去解決咯。咁同埋最重要就係我哋揾到一個好嘅姐姐。我諗姐姐係一個非常重要。即係而家嘅階段咧，就已經係去緊咧，你一定要尊重姐姐，因為姐姐係好遠嚟幫你做嘢。如果唔係你，我哋亦都未必需要姐姐嘅。所以你唔好當佢係一個而家未興到 AI 機械人啦，但係你真係唔好當係機械人，佢係一個人嚟嘅，佢都有小朋友，佢都有家庭㗎。大家要互相配合去做嘢。你有時啲嘢你都要問一問佢，佢都會唔舒服㗎，佢都會好攰。佢都會有陣時會病㗎，佢都會有脾氣㗎。咁我相信喺咁嘅環境裏邊，咁除咗即係我哋父母啦，同埋姐姐啦，同埋佢，同埋我哋亦都喺嗰個階段裏邊，我自己呢一行可以帶識佢，或者帶佢見好多唔同嘅人。因為我自己有一個缺點啊，我有個缺點，我就其實好驚大場面嘅，因為細個可能成日都係自己一個屋企啦，即係好少見好大嘅場面。咁因為我都係希望小朋友能夠嗰個穩定性啦，同埋適應環境嘅能力可以強。咁我好多時，尤其是喺內地，哇！啲演唱會又好大，即係所有地方都好大㗎嘛。咁樣見多啲人啊，同埋見多啲地方，等佢嗰個自信心同埋感覺可以好啲。咁所以頭先阿馮校長講嘅就係、可能呢幾年裏邊累積咗好多唔同嘅嘢，咁就令到佢會有一個比較成熟啲，或者可能處理自己嗰個情緒啦，或者可能了解到而家嗰個規則啦，或者去做緊啲咩嘢，各方面嘅嘢會好似比其他人能夠操控。